大家好，今集又係 Y407嘅頻道咁。今集呢，我介紹呢個112去長沙灣蘇屋村嘅1:120嘅巴士模型啦。咁呢架係丹尼士 E500EV 電動巴士12米。呢架112去長沙灣蘇屋村㗎，咁呢架係首航車嚟嘅。咁我就因為之前未搞呢個 YouTube 嘅時候，我已經買咗啦，咁就未介紹啦。呢度後面都有寫嘅112，咁個編號就2024-032啦。咁80M 嘅，可能80M 先至有呢啲嘅，而名就大啲嘅架車，咁我就開箱。咁佢都係少有一個膠套封住啦，就同港鐵嗰啲名港鐵嗰啲差唔多，咁就開埋啦。就係咁啦，車尾 B。咁佢同名嘅唔同之處就係呢個倒後鏡啦，佢整得比較逼真嘅。同埋好似個油嗰啲位好似好滑。就咁啦，個車頂。就係咁咯。咁呢個城市脈搏就同普通嗰啲就唔同啦。下邊有Safety啦，咁就呢個就潦草版啦，好似係咪咧？咁呢個 EV， 咁呢個係 AED1嚟嘅，咁車牌就係呢個咩ECC6546嘅，咁而家已經出咗1啦、2啦同埋8嘅，咁我就唔知點解佢出完1、2就去到8啦，就冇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唔係冇3、4、5、6、7咯，跟住就直接到8咯。我同普通車唔同嘅地方就係呢個位啦，同埋後面位嗰啲燈位嘅，係咯，就係咁啦。咁今集就介紹咗咁多啦。咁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同埋 like share 朋友啦。咁今集就咁多啦，拜拜。